各位早晨，一早又同大家講下足球嘅新聞啊！今朝咧，我哋講聯賽杯啊。咁啊，聯賽杯嘅決賽咧，終於打完啦。之前被視為大熱嘅阿仙奴咧，就不敵曼城啊！曼城2分，阿仙奴0分，一球都唔入啊！咁結果咧，曼城咧就贏咗今年嘅聯賽杯，執咗咧今年第一個杯啦。咁啊，阿仙奴球迷當然好失望啦。咁啊，曼城成場波咧，似乎呢個控球率咧係高過咧阿仙奴，可能阿仙奴咧想打防反，咁但係咧就有傳話佢哋換咗個龍曼城，咁結果咧就阿仙奴咧咁就錯失咗今次攞第一個冠軍嘅機會啦，即係今年啦。咁應該仲有機會嘅，英超阿仙奴仲有機會攞冠軍，但係即係聯賽杯嘅冠軍咧就落入咗曼城手上嚇。咁係啦，仲有足總杯遲啲嚇。咁阿仙奴仲有歐聯嘅，咁就係今日個成績啦嚇。OK，和平獎。